學識晒咯喎，而家係咪啊？你跌咗部電話，跌咗。唔驚唔驚，爸爸拎得好小心嘅。開唔開心啊？中唔中意滑雪啊？成日都係啲危險嘢度會跌嘅嘢。係啦，知道啦，好啦好啦，收埋佢啦。好啊，拜拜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叫閃閃，今年5歲。今次去韓國紅川大明滑雪度假村玩，除咗學習滑雪，呢度全部嘢都好啱小朋友玩。起飛啦！快啲！你第一次去韓國喎，睇下唔開心啊？咁樣睇下嗰度係點㗎？睇緊咩啊Peppa Pig，細聲啲喎。哇，好靚！終於落機啦，凍到震啊！攞埋行李就出發。爸爸租咗呢架車，爸爸話個軚盤係暖嘅，坐落去個 pad 都係暖嘅。左軚啊，好唔慣啊！ check in 咗啦，而家準備上去，做咩攬到媽咪咁實？係咯，我哋個 location 好好喎。不過 check 呢度咧要係好，入 lift， 4樓。入 lift 啦。攞衫啦。呢間係我哋第一晚住嘅酒店，我最中意就係可以浸浴。爸爸想去浸浴。浸咯。凍到見唔到個樣啦，已經。好啦，睇埋呢兩間啦，好唔好？凍唔凍啊？隨便啊。嗨。超級凍。而家係幾點啊？1點19分，竟然揾到間燒肉。哇，好正啊！好吧。好正啊！好正啊！但係好肚餓。好肚餓啊！哇！好凍啊！翻去啦，翻酒店啦。喂，行啦，夠鐘啦，攬咁實。走啦。滑滑雪。寶都跌啦！快啲行啦 ！Go go let's go！好唔好食啊？係啊，呢個醬嚟噶嘛？點乜嘢㗎？點咩啊？點乜嘢？點個蝦咯，咩？好粗魯。睇下我食咩先，你食咩啊？你同阿女食紫菜包飯，哦咁豐富嘅。食完早餐，散完步，要出發去滑雪場酒店啦。原來爸爸係識睇韓文㗎。 37,500원입니다. 지불은 현금 또는 신용카드로 정산해 주시. 啲頭髮飛晒啊！知唔知愛因斯坦？揸咗成個鐘頭車都仲係飛晒，搞笑。後面我個小朋友瞓着咗，瞓到托住個頭。
點啊？你想食咩雪糕啊？邊個啊？要 Melody 定係我哋另外一隻叫咩名嚟嘅？ Rumi，黑色。呢個人 Rumi 啱出嚟。哦，好得意喎！咦？點解咁嘅？哇！唔係個 Rumi 嚟嘅，一樣嘅。是但啦。冇晒雪啦，冇晒雪嘅。呢邊多啲，中間係水嘅都係。到咗啦！原來頭先離遠望到嗰個好似城堡嘅，就係我哋間酒店啦。慢啲，慢啲。呢個就係滑雪場對面嘅酒店啦，大堂超級大，因為地下係一個商場嚟㗎，好多嘢食，好多嘢玩㗎。哇，係咪覺得好舒服、好乾淨啊？行得影埋你哋。今晚我哋就係住呢間啊，有廚房。哇！呢間大間好多喎。唉，可以滑雪啦。坐喺呢個露台，飲住杯咖啡，望下人滑雪，我都覺得係一種享受。爸爸，邊度啊？頭髮喐啊？係啊，因為你啲錢好搞笑，飛起晒。爸爸可唔可以到你影俾我啊？你幫我整啊！你件衫黑色，所以睇唔到啲頭髮。你走啦！你件衫黑色啊？係啦，咁就睇到啦。點解我冇嘅我隻手？唔知啊。我哋就係住呢間酒店啦，地下有個摩，跟住呢度咧，轉彎咧就已經係滑雪場啦，非常之方便啊！呢度一入去已經係滑雪場。呢度有好多小朋友，全部都玩得好開心。仲有 supermarket， 有好多嘢食。好似好好味喎！呢個咩嚟㗎？味啊！牛肉鍋飯咯。我呢個咧？牛肉石鍋飯。心雞喎！哇！試下先，講住。由於爸爸食完嘢返到酒店就瞓到好似隻豬咁，媽咪就帶咗我落去玩。我哋係啊，入去睇下。喂，嚇！要兩隻手拎。唔好啦，唔好啦。好重啊，係咪啊？反佢。清到唔夠高，唔夠高。走啦，走啦，走啦。玩其他。打乒乓波喎呢度，有乒乓波喎。係啊。咁多人嘅？落雨啦，仲有啲咩玩？
披薩。等等，真係有啊！仲有冇活人滑雪？仲有啊！睇下。頭先爸爸瞓住咗㗎，係偷偷地出咗嚟。我哋翻去，我哋阿媽咪就醒咗，我哋依家係偷偷地細聲啊！細聲咁。仲有好多人滑緊雪。你哋陪我一齊入去啊！好啊，行啦。出咗去玩好多嘢。爸爸都唔知啊。我哋爸爸佢會點解有披薩嘅？我買咗披薩俾爸爸食㗎。我唔知喎，我點解突然間有披薩？跟住咧，我哋就下次同爸爸出街，跟住經過呢度，一齊玩呢個好似好玩咗啊！嚇幾時玩過啊？咁樣唔講啦，你要收線啦。Low power. 早晨啊，個女仲瞓緊。哇！咁樣陽光射入屋，超舒服。而家係幾點啊？而家啱啱朝頭早8點鐘。哇！啱啱個陽光喺個頂度，出邊係-14度，好得人驚。哇！媽咪又幫你紮個咩頭髮啊？呢個係嚇？呢個係咩頭髮 Elsa 啊，唔係 Wednesday 係嘛？見你一身黑色嘅裝扮，你睇下媽咪幾有心機幫你紮。食緊咩？有花刀。有花刀，快啲食啦，行啦。凍唔凍啊？唔凍啊！今日好陽光喎，超好陽光喎。啱啱開。睇下有冇人先，準備落去啦，我哋。哇！你唔凍咩？凍啊！冰茶摸一隻手。終於到啦，好肚餓，我哋嘅早餐啊！哎呀，你手唔痛㗎？準備啦，租晒嘢啦。今日學冇得識。出發！記得點畫㗎啦，係咪啊？準備咯，我哋開始咯。望前面，想停係點停啊？起翻身再嚟講啊！唔好望地下，望地下就跌咯。係啊！隻手攤大，係啦，向住爸爸望，望住爸爸方向過嚟，望住爸爸方向 ，OK， 幾好喎，快咗喎。唔好望地下。OK 啊，停到。好啦，初級練完啊，唔係練習級我哋練完啦，而家係初級喎，Serena。有冇信心？冇。呢度凍唔凍？係啊。好啦，而家到咗初級啦。好靚啊！呢個雪場下面就我哋住間酒店啦。啲雪都幾靚。係啊。OK 好啦。
坐低。畫得幾好喎，上邊頭先，再嚟多次咯，我哋好冇？好嘢！嚇，啱啱學識啫喎，係嘛？你自己拎翻塊板啦，俾佢拎翻啦，佢自己拎到噶。唔好咁樣，就咁抱住就得噶啦。係啊，抱住就得啦。係啦。學識晒咯喎，而家係咪啊？跌咗部電話，跌咗。唔驚唔驚，爸爸拎得好小心嘅。開唔開心啊？中唔中意滑雪啊？成日都係啲危險嘢度會跌嘅嘢。係啦，知道啦，好啦好啦，收埋佢啦。好啊，拜拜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好舒服啊！好。瞓多陣我哋就行咯。行咩而家行？咁快？而家行係嘛？我想走啊！點解啊？唔係，我唔係想走，我想快啲落去啊！好好玩啊！出發 ，Let's go！拜拜。學識咗滑雪啦，我哋而家要走啦，拜拜。我要翻去攞獎啦，拜拜。係咪好似幫爸爸洗車咁啊？好似啲軍隊咁啊！食個波子水會大啲㗎。
下邊啊？變咗冰啊！可能閃光燈嘅點解？似珍寶海鮮坊嘅 feel。今日我食咗滑雪啊，一上車即刻瞓着咗啦，攰到。但係都係冇挨住個書包。到咗酒店啦，原來爸爸係唔識韓文㗎，好彩有個叔叔幫手，如果唔係泊唔到車。第3晚入住嘅酒店，因為滑完雪太眼瞓，超級想即刻瞓，但係爸爸媽媽又捉咗我出去話食完宵夜先返嚟瞓。俾支啤酒佢。我哋而家喺韓國嘅酒吧入邊啊。好 check out 啦，我哋而家走啦。好啦，去食早餐啦，我哋行啦。要唔要睇下？啊！嚟咗韓國最尾嗰日，終於食餐正式嘅啦。哦，呢個買落去。好香啊！頂唔順，我要食啦。冰水。啊！終於食到啦！豆腐湯啊，辣豆腐海鮮湯。我哋返屋企啦，拜拜。